好咁，因為咧最近確診 Omicron 病毒嘅人咧真係太過多啦，好多人咧確診咗咧，淨係都係能夠留喺屋企，咁啊等候援助咁樣。咁但係咧就即係香港地方細，好多時咧就睇住啲屋企人咧一個一個又開始有症狀傳染咗咁樣，咁真係好困難喎。咁根據香港大學教授嘅推算咧，其實而家咁嘅走勢咧，應該咧就每2至3日咧 Omicron 嘅 case 嘅數目咧就會翻一番㗎啦。咁大家都可以想像咧，就到時咧就真係都相當得人驚。咁今日咧就會用少少時間咧，就教大家幾招。如果真係確診咗，咁應該點樣做咧？咁同埋咧，大家睇住嗰啲數字咁一路升高都非常之緊張。咁我咧最後就教大家一招點樣去定驚嘅。咁大家記住睇到最尾啦。可能無論你係自己用一啲即係屋企自己做嘅測試，或者咧就係一啲嘅你做咗啲深喉唾液，政府話俾你知，通知你確診咗啦。咁嗱，跟住應該點樣做咧？嗱，第一樣嘢咧，大家就唔好恐慌先。Omicron 咧就如果你感染咗嘅話，大部分人咧都唔係嚴重嘅，尤其是咧如果你已經打咗針，譬如打咗2針啊，或者打咗3針就更加好啦。其實多數咧都係唔係緊要嘅，咁所以就唔使太擔心。最緊要咧，第一樣嘢就係唔好周圍走啦，就喺翻屋企咧就等住先。因為早前咧就有啲唔同嘅講法咧，有啲就叫你去即係急症啦，有啲就叫你去睇私家醫生啦。咁但係咧就知道咧，就如果你真係有呢個病毒嘅話，咁你去醫院啊，去即係診所嘅過程裏面咧，其實咧都有機會傳染俾其他人。去到診所或者去到急症室就更加。如果唔係真係即係有啲特別即係病徵好緊要嘅，盡量即係就留翻喺屋企。咁啲起居飲食嗰啲啊，就叫屋企人幫下手啊，咁朋友幫下手啊，嗌外賣啊咁樣。係啦，屋企人咧都要戴翻口罩先喎。咁喺屋企裏面咧都要戴翻 N95 口罩啊，或者咧就 KF94 口罩。咁咧就要密實嗰啲咁樣先得，盡量咧就避免接觸。咁為咗避免傳染屋企人咧，屋企人如果知道有人確診嘅話咧，咁就要盡量咧將佢隔離喺一間房裏面。咁如果佢間房即係有套廁嘅，咁當然最好啦。冇套廁咧，大家要 share 嘅話咧，咁啊住用廁所嘅時候咧，咁啊患者用廁所咧一定要特別小心啲。大家都知啦，咁就知呢個咁嘅病毒咧有機會喺大便嗰度啊。咁即係如果你話沖廁所嘅時候咧，沖廁所嘅時候咧就記住閂翻廁所板先至好沖廁啦。咁因為如果你唔閂廁所板嘅時候咧，沖廁嘅時候濺起嗰啲病毒有機會散到周圍都係啊嘛。要留意咧就患者咧，如果去廁所嘅時候咧，就最好門咧就唔好閂實晒啦。咁同埋咧盡量就唔好開窗同埋開抽氣扇喎。咁嘅原因在於咧，就即係話如果你閂實晒道門嘅話，如果你開抽氣扇咧，咁嗰個負壓咧就會將，如果你真係去廁所嘅時候冇冚咗廁所板又沖廁嘅話咧，好多時嗰啲病毒咧就會即係周圍走，跟住咧俾抽氣扇吸咗上去咧，就喺天井嗰度上去樓上嗰度咧都傳染埋人哋㗎啦。咁開窗亦都係啦，咁你開窗嘅時候有陣時咧，亦都會容易咧將嗰啲病毒咧咁濺起嘅話咧，咁就會去到譬如對面屋嗰啲，咁就唔係幾好啦。咁你會話我樓上嗰個咧就好乞人憎嘅，成日喺度嘈喧巴閉，我中咗咧我都想佢中埋啊。咁大家咧就唔好存咁嘅心態啦。咁因為咧就即係要顧下公德，同埋咧就如果你話借你間樓如果垂直咁樣傳染，你樓上嗰個真係感染咗咧，咁如果袁教授嚟到你屋企咧，可能睇一睇嘅時候就覺得呢個風險好大啦，不如所有人撤離啦。咁就你咧同屋企人啊，同埋成座大廈好多人咧，可能就要去唔知邊度隔離咁樣噶啦。咁可能咧去到第二度咧，你就冇啖好食啊。咁你屋企咧仲可以叫外賣，叫 Foodpanda 食乜都得，係嘛？屋企自在啲啊嘛。去咗第二度隔離咧，咁啊真係未必話咁自在。咁我講翻轉頭，如果真係要共用廁所嘅話咧，咁就患者咧用完廁所之後咧，就一定要用啲1:49嘅即係小白水咧，就抹翻乾淨一啲地方。主要咧就係你手會掂到啲地方啦。咁呢個包括水龍頭啦。包括撳掣沖水嗰個位置啦，咁包括呢個廁所板啦，同埋咧就嗰個門啊嘅門柄內外啊嗰啲咧都要咧就抹翻乾淨消毒翻咧，咁先可以減低咧傳染屋企人嘅機會啊。咁你話咁又唔開得窗咪好焗？咁嗱，唔開得窗咧係講緊廁所啫，咁就係如果你其他地方即係你正常嗰啲房啊廳啊嗰啲窗咧就要盡量開咗佢啦。咁因為咧要空氣流通咧就先至咧就冇咁容易咧焗住喺度，等啲病毒咧就互相傳染屋企人嘅。咁你隔離嘅時候，究竟
係要注意啲乜嘢嘢咧？咁嗱，你喺屋企嘅時候咧，你其實主要咧注意就係話呢個病即係開始感染嘅時候，你可能冇乜病徵，咁或者有啲傷風感冒嗰啲病徵，但係咧就始終咧就尤其是咧，如果你係冇打針或者咧你年紀大嘅話咧，就有一定比例嘅人咧就會演變成重症，咁主要咧就最怕就會變成肺炎啦。咁其實咧你隔離嘅時候，主要咧就要睇自己有冇啲變成嚴重變成肺炎嘅象徵。咁呢啲包括咧就即係譬如你覺得心口唔舒服啊，或者唞氣唔順啦，咁或者你啲燒咧越燒越高啊，越嚟越唔舒服啊。有啲人會有嗰啲pulse oximeter 啊，即係嗰啲夾住個手指嗰啲細個機器，愛嚟度你嗰個即係血裏面嘅含氧度嗰啲咧。如果你有嗰啲機咧，咁你就要間唔中咧，就譬如每日都要度一度咧，睇下嗰個即係血裏面含氧量夠唔夠啦。咁如果佢個含氧量咧跌過低過93%嘅話咧，咁你就要小心啦，因為咧就可能代表咧就個肺嗰度開始出啲問題，開始有肺炎啦。咁呢一啲情況咧就需要咧通知有關當局。咁衛生署咧就啱啱就設立咗個熱線，個熱線嘅電話咧就係呢一個電話咁樣，咁就有需要咧就可以打電話去。咁當然如果你情況緊要咧，咁當然都可以打999啊，叫十字車講清楚嘅情況，咁就等佢哋咧可能接你去醫院。咁你話究竟咁樣應該要隔離到幾耐咧？嗱，其實咧就如果你真係冇變重症嘅情況咧，其實都係等佢慢慢好嘅啫。咁就即係一般咧，如果你打咗針嘅話，5-6日啦，一個禮拜到咧，咁個病毒量咧就會慢慢降低。咁如果你冇打針嘅話，呢個時間就會長一啲啦。咁之前咧就即係政府都講過，就話會派一人派一個自己測試嗰啲測試包啊咁樣。咁即係話你自己係用嗰個好似棉花棒啊，咁嗰支嘢咧撩個鼻，跟住咧就即係將落啲藥水嗰度即係將嗰啲鼻啲分泌物咧咁就撈埋落去咁樣，咁跟住滴落去，好似有個驗孕棒咁樣咧，咁滴落去睇下有冇 positive 啊咁樣，睇下有冇嗰個感染啦。嗱，嗰個測試咧都係好嘅，咁但係咧就如果淨係一個咧，可能就唔係好夠嘅。之前咧其實我都講過呢啲咁嘅測試，即係講緊係疫情初期嘅時候，我都解釋過呢啲測試咧，事實上咧真係冇核酸測試咁準嘅。咁但係咧就佢亦都好有用嘅喎。個原因在於咧，佢就唔係話淨係測有冇病毒喺度嘅。咁佢主要咧就測咧就究竟啲病毒個量係咪夠多。簡單講咧就係佢 check 你咧睇下仲有冇傳染性。就核酸測試係好準確嘅。咁但係有陣時咧有啲時候就準確得覺得好似過咗龍咁樣。咁因為咧有啲人咧就譬如感染新冠之後咧3個月之後咧再驗呢個核酸測試咧都係 positive 嘅。原因在於咧核酸測試咧就驗嗰個病毒嗰個基因嗰啲物質嘅。咁個病毒就算完全死晒啊，佢剩翻嗰啲遺傳物質，即係個病毒個殘骸咧，佢已經冇傳染力㗎啦。咁但係個殘骸核酸測試都可以驗到出嚟嘅。咁變咗咧就即係雖然佢話準，咁但係咧就其實我哋最想知道，當你隔離嘅時候，你想知道自己幾時咧就個傳染性低啦、安全啦，咁應該唔會傳染屋企人、其他人。即係嗰啲咁嘅快速測試，如果你個病毒個量咧咁就有翻咁上下高嘅時候，佢就會先至驗到嘅啫。隨住你感染之後慢慢好轉咧，個病毒個量會越嚟越少啦。咁佢跌到一個地步咧，咁呢啲咁嘅快速測試佢就 check 唔到㗎啦。喺外國即係之前嘅經驗咧，就係話佢就唔係淨係做一次嘅，佢咧就每人咧就派一大沓。咁你隔離嘅時候每日做一次咧，咁你慢慢咧睇住，可能如果你打咗針嘅話咧，可能頭嗰4-5日啊、5-6日啊、一個禮拜咧，佢哋都係 positive 嘅，跟住咧就會變成 negative 㗎啦。negative 咧就唔係話你冇晒病毒喎，你用快速測試驗到 negative 咧，如果你做呢個核酸測試，可能都仲係 positive 嘅，咁因為嗰個敏感啲嘛。咁但係如果你快速測試變咗 negative 嘅話咧，即係代表你個病毒咧已經個量咧就跌到咁上下，嗰個傳染力咧就已經冇之前咁高啦。咁之後咧，通常外國嗰啲經驗就係話即係你 negative 之後咧，咁你就可能要戴口罩一段時間啦，咁就你就可以恢復正常活動啦。咁香港我就唔知係咪真係咁做啦，大家都有啲心理準備啦，可能好多人都要做呢啲自我測試啊，睇下咧自己嗰個感染嘅情況究竟仲有冇傳染性咁樣咯。最尾咧都要講翻一樣嘢定經嘅，咁就係話咧，大家咧睇見嗰啲確診數字升得咁快，當然都好擔心啦，係咪？咁但係咧就我建議大家咧可以從另外一個角度去睇。咁我哋咧就唔好淨係單睇個確診數字，咁我哋咧盡量咧就留意下究竟咧
今次呢個疫情咧有重症啊、嚴重啊，咁甚至咧就即係死亡嘅個案咧係幾多。咁大家咧如果專注喺睇呢一點咧，相對咧大家個心咧就可能就冇咁緊張㗎啦。好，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多謝大家收睇，請你留言、點讚、訂閱，下次再見，拜拜。